下一站會展，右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下一站會展，右邊的車門將會打開。Next station, Exhibition Center. Doors will open on the right. 小明仔話：小明仔video call 關你哋住嗰啲嘢。好難整嘅，咁多個設計都係嗰啲裝，因為佢真係裝到爆應該，真係冇試過。好裝㗎！我以前啲趴咗過嚟係，我知係邊隻啦，我食咗好耐。就係你知道佢啲 pasta 係啊，因為你知道佢有幾種，即係佢嗰啲咧，佢唔係即係佢會可能全好啦，佢會可能即係佢炸好，但係可能係下晝3點鐘、4點鐘炸咗，跟住咧佢就擺喺嗰個熱燈嗰度，一直去到6點幾鐘咯。其實你咬落去咧已經唔分全係硬嘅嗰啲，跟住係啦嗰隻啦，跟住另外一隻咧就係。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. 佢就喺6度嘅邊嗰啲燈柱，跟住咧下面咧就去 search 好多時咧係嗰啲，咁你要咧跟住個小寫佢就因為佢哋有㗎嘛，但係全部都係黑咗嘅。咁黃寫有啲咩問題可以大家商量下咁解啫。嗱，我唔知佢會食幾多啦，但係英國整嗰啲 boring 嘅 piece， 因為嗰啲 piece 同埋 carrots， 全部都係。下一站紅磡，乘客可以轉乘屯馬線，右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跟住佢就會。下一站紅磡，乘客可以換乘屯馬線，右邊的車門將會打開。Next station, Hong Kong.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Twin Mile Line. Doors will open on the right. 呢個好有錢嘅。
可以嘅，即係佢哋，即係咁，我覺得又係一個好。係冇錯，OK，好啊，我呢個電話就揾到你㗎嘛，即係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。第一次已經好好啦，你都有個 starting point 你先一次，同埋你俾個我一陣間佢就跑翻去，我行翻去就跑。係，即係已經冇啲係啊，樣嘢好有係，知道邊度，即係其實都係OK，有冇人打電話翻嚟下？你話佢哋嗰啲下一站旺角東，下一站光耀東。Next station Mongkok East。係啊，都好。请小心空隙，并留意车厢与月台地面的高低。Please mind the gap and be aware of the difference in levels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. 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. 即咁啊！叫做係normal。喂，係點啊？星期日啊，睇下。喂，即係2號啊？係啊。下一站九龍塘，乘客可以轉乘觀塘線。係啊，星期日。下一站九龍塘。
喎幾號啊？係啊，係啊，8月2號。如果唔係就呢個月呢個8月1號就係星期六。今日29號星期3啊。係啦。咁咪聽日星期4啊。係咯，星期5、星期6、星期日、星期日係咯，8月啦，有。請小心空隙及留意車廂與月台地面嘅高低。請小心空隙，並留意車廂與月台地面的高低。Please mind the gap and be aware of the difference in levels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. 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 係
月台空隙，請小心月台的空隙。Please mind the gap。撈啊！我爸俾啊！我都我㗎，係㗎。